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為你介紹嘅係一個龍脷葉石黃皮煲湯。咁呢個湯呢，係我特別推介，如果有咳啊、喉嚨痕咳呢，係特別有效嘅。咁材料方面呢，就買咗2兩嘅龍脷葉啦，同埋4兩石黃皮。咁有啲南杏北杏同埋無花果3粒。咁首先呢，嗰啲石黃皮同龍脷葉呢，就要用水浸同埋洗，因為佢哋都會有好多啲污糟啊、泥沙啊嗰類嘅。咁嗰啲石黃皮呢，就要捽佢嘅，捽咗啲表面有啲泥沙，跟住呢，就用個刀拍扁佢，拍到佢爆開。咁啲泥要捽乾淨佢啦，因為外表有好多啲泥嘅嗰啲石黃皮。咁跟住啲龍脷葉呢，又係要清洗下佢啦，同埋逐塊都會洗下佢啦。咁無花果呢，就剪開佢，咁南杏北杏就倒埋一齊啦。跟住我哋又再開水一齊沖洗下啲材料。咁跟住水滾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材料全部放晒落去。其實就好簡單嘅，洗乾淨晒材料之後就放落去，跟住呢，就煲到佢再滾啦。咁你轉中小火啦，就煲1個鐘頭咁就可以噶啦。咁飲之前就落少少鹽啦。咁呢個湯呢，就對止咳係特別有功效嘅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呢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咁喺我條片下面都已經有訂閱嗰個位置噶啦。咁如果唔係呢，你都可以上 YouTube 就揾翻 Cooking 媽咪黃師奶廚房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仲可以 like 埋佢添。咁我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